呢題2018年 Paper 1嘅第5題。好嗱，咁呢一題咧就做 factorization 啦。咁 A part 咧就係抽 common factor。咁9同18可以抽個9啦。咁跟住 R 咧有3次同2次，咁就抽2次。咁咧前面嗰個剩翻 R 1次啦，減跟住18除以9就係2啦，2乘加18。咁跟住 R square 出咗去，咁仲有個 S 喺度。咁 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，跟住 B part 咧，咁前面嗰兩項就係 A part 嚟㗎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將 A part 嘅答案帶翻落去呢一度，咁樣啦。嗱，後面嗰兩嚿咧唔好喐佢住，因為咧如果後面嗰兩個你抽 common factor 寫錯咗咧，咁就會連呢一個步驟咧都會冇分㗎啦。咁所以咧個方法咧就係先寫好咗呢一步先啦，即係淨係將 A part 嘅答案擺翻落去，咁就肯定攞咗呢一分先啦。因為就算 A part 答案錯咗，咁呢個步驟一定有分啊。好啦，跟住咧下一步咧先至咧將後面嗰兩嚿抽 common factor，咁應該就抽 S 嘅2次方。咁咧前面剩翻 R， 嗱呢個位留意咧係減嚟嘅，負負得正係啦，唔應該就係加，如果咪就錯咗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要剩翻2S 啊。其實你見到呢個同呢個應該一樣噶嘛。如果一個 R 減2S， 另外一個 R 加 2S 都抽唔到出嚟啦，咁所以要留意啦。好嗱，咁咧跟住將呢個 R 減 2S 抽出嚟，跟住呢個擺喺後面。嗱，未做完嘅，留意呢條4分嘅，咁逢係4分咧，其實你都知道咧，應該係要做多一步噶嘛。應該 A part 就1分，咁呢度代一步1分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會係1分。咁平時呢度3分嘅嘛，但係4分，咁你都知道應該未做完啦嚇。咁呢度咧其實可以再拆落去嘅。咁呢個咧可以將佢寫做係3R 嘅2次減 S 2次，咁所以咧又係變翻做兩個2次相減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拆翻做 A 加 B 乘 A 減 B 個樣咯。所以咧變翻做3R 加 S 再乘3R 減 S，咁就做完啦。